而家咧係喺二生屋企啊。sorry， 大聲咗添。Hello。會光啦。咁啊。我哋而家咧就整蛋糕。有士多啤梨味啦。同朱古力味，係啦，我哋而家就嚟整啦。我入廚房啦。開咗呢盒。我開咗佢啦，喺呢度。唔緊要。就係呢一啲就可以做到士多啤梨啊？係啊，加奶攞個兜。就可以做到粉紅色噶啦嗎？係啊，你攞個兜。係啊。So easy！真係好鬼死得意嘅啫。我哋頭先出咗新城市喎，係咯，我今日咧講下我今日做過啲咩先啦，我都唔會打日記㗎啦，因為已經講下琴日先啦，琴日就今日撞到新同學，你真係幾開心。嗱，我琴日咧就琴日星期五啦，返學啦，放學之後咧就出咗去。唔係返咗屋企瞓咗陣覺，因為前一晚瞓得好唔得啦，就去咗瞓咗一陣就出咗去旺角揾阿奶啦，去咗 gym， 做咗陣之後咧就去紅辣椒度，唔係去咗 KFC 度揾媽咪留過去同小華啦，就去咗食紅辣椒啦，好好味啦啲飯，其實可能冇好錯先好味嘅啫，跟住咧就食完之後就周圍行咗陣啦，就夜晚去咗個 friend 屋企玩啦，係咯，跟住今朝瞓咗好少就琴晚，今朝咧就起身就出咗新城市啦，揾黃浩林啊嗰啲成班去。係咪咁？40得啦，其實唔好咁重啊你。就去新城市食完嘢之後行咗陣咧，二生就嚟揾我啦，咁我哋就周圍行啦，係咯，行完去咗 Super 咧 shopping 啊，買咗好多嘢啦，買咗零食同埋蛋糕，跟住就翻嚟呢度啦，我哋而家整蛋糕，睇下二生整成點，睇下二生幾用心。真係變咗粉紅色㗎！係啊，等我而家整下先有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整蛋糕啦，唔講住啦，等陣先再拍啦。